你唔啱嘅話，讀大學成都會都會，我覺得都應該，因為好多時開心唔開心，你條路都up and down up and down。你好啊 ，Miss Chan，聽講你對今日嘉賓好熟悉嘅喎。係啊，咁就咁等我考下你啊，佢最怕唔見咗啲咩咧？哦，簡單喎，最怕咧就係唔見咗師傅咯，因為但我最怕師傅失蹤。好啦，到我考下你咯喎，啱啱咧就過咗農曆新年啦，你估佢最中意人哋祝佢乜嘢咧？呢個我知道喎，咪就係身體健康咯，因為我只想身體健康，我害怕你。你又知唔知道佢覺得呢個世界最錯係啲咩咧？就係誰大誰惡誰正確。仲有啊，佢仲係一位公教藝人嚟㗎。係啊，呢位嘉賓咧熱心參與天主教教會服務，包括愛心願樂樹計劃、福傳音樂劇同埋信仰分享聚會等等。好 ，Miss Chan，咁而家點啊？事不宜遲，有請我哋今日嘅嘉賓大帥哥張偉健先生。各位同學，你哋好啊！嚟嗌聲嚟聽下先。客氣真係客氣，邊度係啫？希望大家下次見到我唔好再嗌我靚仔，因為呢兩個字咧由細聽到大㗎啦，有少少厭厭地啊！即係你話我有才華、有魅力嗰啲，我會開心啲咯。首先咧。今日好高興啊！得到校長各位老師嘅邀請嚟到呢一度同大家見面啦。知唔知道點解咁多人唔請，係要請我嚟呢？知唔知點解啊？我呢個同靚仔冇關係㗎，呢個係同紅唔紅有關係啊！因為我紅啊，我 fans 多啊。真係。自己話自己 fans 多都幾厚面皮喎，真係啊！今日學校嚟呢，想我同大家傾下偈啦，咁講咩好啦？講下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好唔好啊 ？Sorry， 我係唔會講嘅嚇，呢啲留翻等阿 Miss 阿 Sir 講，佢哋一定會講得比我好啊！咁不如講誰大誰惡誰正確啦，好嘛？唔使講啦，喺呢一度梗係校長最大，校長最惡，校長最正確。知唔知道校長點解今日可以做校長？係因為校長一直以嚟都係保持住一個人善人欺天不欺嘅態度啊嘛，所以我哋要好好地向校長學習。知唔知我呢啲叫乜嘢啊？好簡單兩個字，擦鞋。嗱，即係各位同學，考試唔需要擦鞋，測驗唔需要擦鞋，但係將來我哋出嚟社會做嘢嘅時候呢，唔多唔少都要學識一啲高級嘅擦鞋嘅嚇。記住啦，今日 Dicky 講過嘅嚇，擦鞋都有分高級同低級嘅。頭先我嗰種咧叫高級擦鞋啊嚇。一唔係同大家講下我係如何成為一個如來佛祖如皇大道觀音菩薩指定取世間特派使者花果山水簾洞齊天大聖孫悟空啊，挫到跳晒掣型到噴晒汁嘅大帥哥，好唔好啊？我相信大家歡喜大帥哥嘅其中一個原因呢，係因為大帥哥佢一生都充滿住 passion， 而張衛健嘅一生都係充滿咗 passion 嘅，所以今日我同大家講嘅主題係 passion。Passion 呢個字嘅字面解釋係熱情啊、激情啊咁樣。我認為人嘅一生咧，做每一件事都係需要 passion 嘅。我哋面對我哋嘅信仰天主，我哋需要 passion；面對我哋嘅學業、我哋嘅事業，我哋需要 passion；面對愛情、
友情、人際關係、家庭關係，我哋需要 passion， 甚至乎面對我哋嘅運動、打機、玩都需要 passion。因為 passion 可以帶俾我哋活力、推動力，但係我認為更重要嘅係 passion 可以帶俾我哋無窮嘅勇氣、耐心同埋毅力，去通過我哋人生當中嘅困難，甚至乎一啲嘅冰河時期。我想聲明下，有 passion 嘅人呢，唔一定會成功嘅，唔代表嘅嚇。但係我咁講，如果一位仁兄佢冇 passion，佢方方面面都會失敗嘅。咁咩叫成功？咩叫失敗？要幾成功先算係成功？有幾失敗先算係失敗呢？我記得我喺大帥哥裏面講過一句類似咁樣嘅對白，我話人之所以偉大，唔係在於佢能夠成就到幾多，而係在於佢能夠承受到幾多。正如喺坊間度，我哋好少聽到有人講話，我承受唔到我咁成功咯，我承受唔到我咁發達咯。嗱，呢啲唔係叫痛苦啊，呢啲叫晒命啊。但係我哋常常會聽到有人講話，我承受唔到我咁失敗。好可惜，偏偏喺成功嚟臨之前，我哋好多時係要面對好幾次嘅失敗。如果你冇足夠嘅勇氣去面對你嘅失敗的話呢，我想請問如何通往成功呢？所以我認為只要你有勇氣面對你嘅失敗，已經算係成功。今日我唔打算喺呢度同大家講下我有幾成功啦，因為我未係。我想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我人生當中嘅一啲嘅挫折。如果我呢啲嘅挫敗，我冇帶住足夠嘅 passion 去通過佢哋的話呢，我相信大家係唔會見到今日嘅大帥哥嘅。我哋開始我哋嘅歷程啦，好唔好啊？